開始，而家開始啦，Hello，係歡迎大家翻嚟我哋呢個 video， Hello，又係一個機會練廣東話。我哋而家坐住係九龍公園嗰度一個靚背景。係九龍公園，呢度唔係九龍公園，九龍公園隔離。九龍公園隔離。係啦。咁啊，望到香港嗰邊嘅呢個係咪 IFC 啊？ICC IFC 呢個啊？嗰個呢個大廈啦。IFC 啩？後面仲有中銀咯，係咯。係。咁咧，今日嗰個format係模式好似之前嗰啲嘅。Emily 就會問三個問題，同一個問題嘅。咁有3個難度。係。初級、中級，又話高級。咁睇下嗰個問題係乜嘢咧？我就試下答最難嗰個難度。就咁啦。好啊。咁你就用英文嚟問嘅。好。係。咁而家開始啦。咁 easy 開始咯喎。On the first day, who should pay? The man, the woman， 定係or both or split？ 可能跟住你問咗英文啦，咁你問埋嗰個中文，即同一個係咯，等大家可以聽下。好。第一次約會嘅時候，邊個應該俾錢先呢？邊個應該俾錢呢？個男仔啊，個女仔啊，定係一齊俾 AA？AA 制即係人一半。叫做 AA，係廣東話 AA 制係啦，制係一個係啦，制度。好，呢個初級。係啦，初級嘅。一個。AA 咧喺英文咧就係會話 Going Dutch。Going Dutch 就係荷蘭。Going Dutch。唔通荷蘭人會習慣？嗰個背景我就唔知，我有睇過嘅就唔記得，但係就係插啲。大家知就話俾我哋聽啦 ，comment 係啦。好，中級。Intermediate. Should the man pick up the bill on the first date? Why or why not? Give one reason. 咁中文呢，廣東話就係呢個中級啦。咁男士係咪應該喺第一次約會嘅時候埋單呢？ Pay the bill, pick up the bill. 點解啊？或者點解唔係啦？俾個原因我。好 biased 喎，就係好偏僻啊，唔係偏僻係偏心。偏見。係啊。因為話你係咪應該係男人？唔好點解唔係問係咪應該女仔俾嘅咧？呢個真係有排講啊！呢個 topic 係啊，男仔有女仔嗰啲。OK。好。我哋高級 advanced. Should the man pick up the bill on the first date? Discuss this from cultural, economic, and equality perspectives. How have your views changed or not changed over time? 咁呢個就係我哋啱啱講咗之後延伸出嚟嗰個問題啦。點解要俾啦？文化方面啊，經濟方面啊，或者男女平等啊，嗰個唔同嘅睇法，咁你就可以俾你嘅意見出嚟咯，係咯。好。OK。邊個咧？我可以試下最難嗰個，最高級嗰個，即係 advance 嗰個。係。我覺得我有一個答案咧，就係講笑下先。一個答案大家都可以同意嘅，可以都接受嘅，我覺得。係咩咧？應該係餐館俾錢，支持嗰兩個人，支持嗰兩個人一齊第一次約會。世界和平咯咁。係啦，咁就如果個餐廳靚啊，食得好味啦，成個經驗係對佢哋兩個係好嘅。咁佢哋會翻嚟噶嘛，再翻嚟，咁嗰陣時係咪再賺啲咯？賺翻佢哋嗰啲錢咯。但係第一次咧，你請佢哋食飯嗰兩個咁樣啦，咁就唔使諗，唔使問邊個俾錢，男一個女，一個男一個男，一個女一個女，邊個都得啦。同餐廳俾。咁就係啦，咁就係變咗餐廳就要做晒最完美嘅，最完美嘅，
嗰個經驗，成個晚，成個約會。講笑啫，邊個餐廳點樣去做啊？係啦其實發夢啊！咁你嘅睇法係咩咧？我以前咧，即係因為高級 advance 嗰個係問有冇變化噶嘛，嗰個諗法有冇變噶嘛？我就知道以前咧好細個嘅，又唔係好細個，20幾歲啦，10幾歲、18歲都可以出嚟拍拖，有自己少少錢嗰啲，我就會好自動係男仔一定要俾錢先嘅。男仔一定要俾錢，就係 no matter what 係啦。但係而家就可能有多啲經驗啦，而家成熟啲啦，我會覺得我自己人，我會諗邊個約咧，就應該係邊個俾錢先，俾錢嘅。有道理啊，我覺得。OK，但係咧唔係就係咁簡單答。因為通常我又唔知啦，係咪咧？佢咁樣話啦，通常都係男仔問女仔出嚟先嘅，但係可能呢個錯啦，可能而家年代嗰啲人可能唔係咁樣啦，又話可能冇以前咁樣咁 formal，真係邀請你出嚟咁樣，可能係大家當係朋友，好似好輕鬆咁樣一齊出去啦，咁樣又唔係一個食飯咁個情況，係可能出去睇下個嘢咁樣。飲杯咖啡，好似朋友咁樣出嚟咁樣嘅，但係兩邊都可能有啲意思，可能係咁，但係又唔敢去講出嚟咁樣話。所以就可能係somehow係casual 啲咁樣約出嚟，跟住就又唔可以話係男仔約先嘅，又話女仔約先嘅，但係嗰個日咧就即係大家都 enjoy，幾中意一齊去出嚟睇下嘢，又話做下啲嘢咁樣，咁就係咪繼續嗰日咁就去咗食個嘢，又話可能係咁樣咧，咁就難啲講咯。就係呢個情況咧，即係如果去翻我嗰個重點係話邊個約就邊個俾咁樣咧，咁就 because 我因為呢個咧，我就會有啲個諗法。而家就係男仔因為女仔俾咧都 OK 嘅，一話分咧都 OK 嘅 AA 型 AA 制都 OK 嘅，但係我係有個我唔係自己做呢個 rule 出嚟嘅，呢個規矩出嚟嘅，又話呢個諗法出嚟嘅，但係我有聽過，覺得好啱，就係唔一定就係第一次約會嘅，但係如果一男一女又話當一男一女啦，約出嚟約會date 約會，如果嗰個男仔唔俾錢，即係唔請，唔係唔俾錢，唔請，佢父母冇教啱佢，咩意思咧？即係英文係講 he wasn't raised right，即係佢個父母冇教佢哋嗰個仔點樣對嗰個女仔，又話佢個 partner，OK，男又話女，但係調翻轉咧，如果嗰個女仔唔 offer，起碼俾佢一半，就係佢嗰個父母冇教啱佢。你嘅意思即係如果個女仔冇自動話要俾翻佢個本，供應佢自己嗰一 part，又話 offer 翻，即係起碼係做到平均嘅，可能佢都即係我又唔敢講，即係應該係咁，又話乜嘢係正經，又話咁樣，但係當係嗰啲 romantic story 多數都係男仔帶就 lead 咁樣噶嘛。
咁可能嗰個女仔都中意啲咁個睇法，啲咁個諗法咧，咁 OK 嘅，OK。但係可能第一次幾 nice 啊，幾浪漫啦，男仔請我食飯，又或請我乜嘢咁樣啦，跟住就如果佢一啲嘢都冇做咧，就係唔 offer 佢嗰一半，一話下次我請翻啦。同埋真係 mean it 嘅，真係認真係咁樣講嘅。係呢個都緊要。咁就呢個女仔有個問題啦，呢個女仔有個問題啦，就咁樣咯。真係咧，我會接受男仔俾，但係女仔都要做翻啲嘢，做翻。我明，我同意。即係其實呢個都係我估都係男仔一般嘅心聲啦。即係其實男仔基本上都唔介意去請對方，即係唔理男女啦去食飯，但係如果對方都能夠即係有翻啲表示即係為咗多謝你今餐請我，咁我下次我都做翻啲嘢。呢個都係大家嗰個誠意問題咯，有冇誠意咯？係啊，我就覺得應該係呢個會點樣講咧？呢個係好似你咁樣講，好多人都會覺得，好多男仔咧係嘛？係啊，會覺得我會接受呢個，就算可能係當係食個 dinner 啦，食個晚餐係靚餐，即係揀一個貴少少嘅靚啲嘅餐廳，係咪你都正常咁樣做啦 ？OK， 跟住就可能食完大家都傾得好，即係多 enjoy 嘅，係啦，都好。覺得好有意思咁樣嘅，係啦，咁就食完離開，女仔都可以 offer 買糖水，就好簡單咁樣講啦，係啦，就係甜品咧就女仔請嘅，咁你可以話啲兩張單，即係晚餐個單可能唔知幾多錢，跟住但係嗰個甜品嗰個單未必係 equal， 我明白，係啊，但係唔緊要嘅，係已經做咗啦，女仔已經做咗。對我嚟講，for 男仔嗰一邊嗰個 point of view，嗰個睇法，係啦，係會覺得 OK， 呢個係一個 fair trade， 呢個係一個咩咧？公平嘅交換啊，係咪？交易係啦，就係咁樣啦。又話有個蚊喺度。又或係約定，係可能約定下一個餐，又或下一個見面，就會覺得嗰個餐係值得佢請㗎啦。我就覺得，咁下一個餐係點樣咧？唔知㗎，下一次魚蛋，下一次係唔係我都得嘅，但係下一次嗰陣時先至嚟啦，唔一定 plan 晒好。下一次一定要乜你俾，因為我今次請咁樣，唔一定咁樣咁 strict 嘅，係啦，因為你約會喺呢啲情況咧，都係大家係希望有個一係兩邊都中意，大家兩邊都覺得有意思，有機會可以繼續。有機會可以認識多啲 explore 到我想 explore 係啦。咁就係乜嘢咧？咁約到下一個約會咧，就已經係話 OK， 下一步就行到㗎啦。係咪啊？又唔一定係有啲乜嘢 expectations， 有啲乜嘢係一定要發生嘅，但係係點解今日出嚟咧？唔係為咗賺一個餐嘅啫嘛，係啦。同埋唔係還嗰個餐咁樣嘅，係啦。咁可能可以帶呢個話題去一個地方係咁。如果嗰個餐廳真係好貴嗰啲3粒星，唔知米芝蓮嗰啲，一話米芝蓮餐廳嗰啲啦，一話就係嗰啲特別貴，幾千蚊一個人咁樣嗰啲啦。咁就
即係呢個話題，咁要睇下邊個揀嗰個餐廳咯。係啦，邊個揀個餐廳？即係因為如果係當嗰個男仔已經有嗰個意思係想請嘅，咁你俾唔起嘅呢個餐廳，你請唔起嘅，咁你唔好揀嗰個餐廳咯，係啦。即係你可能想 impress 嗰個女仔，又或 impress 嗰個拍檔嗰另外一個人，但係你第一次可以真係好辛苦咁樣做到呢一個，即係帶到佢去呢個餐廳，但係下一次未必 keep 到咁樣做噶嘛。下次真係一定要去食一串魚蛋，還翻一粒俾佢哋，找翻啲錢咁樣。咁你係即係呢個 image 你 keep up 唔到噶嘛，keep 唔到噶嘛咁樣咯。所以係咯，即係我諗嗰個重點就係話揀乜嘢餐廳咁特別貴，咁邊個俾咧？如果係特別貴，可能有啲人會有啲問題，話雖然佢係有啲個意思去俾，但係咁貴啦，已經嗰個女仔又話嗰個俾人請嗰個應該係做翻啲少少喺啲嘅方向，唔係淨係請一個甜品就算數。但係邊個請咧都應該係要有啲唔好咁蠢，唔好咁傻咯，唔好咁傻，係咯，唔係蠢，係咯。我哋而家呢個都係講緊第一次約會咯，係咯。第一次約會，但係我都可以 apply 我嗰啲答案，我覺得我會 apply 喺所有其他嗰啲約會都會嘅。你飲啖嘢先。好。我頭先諗，即係一路聽你講，都諗緊一個嘢，就係還翻嗰一餐嗰樣嘢咧。咁可能好多而家，尤其是依家啦，啲女仔都大部分人啦，冇分男女都會主張男女平等㗎嘛。即係男仔同女仔都可以做到好多嘢咁樣啦。咁係好嘅。咁但係有啲人，即係我呢個情況會偏激啲嘅，即係去到好幾 extreme，就係有啲女仔可能會覺得你今次請咗我係一定有必要請翻同一個價錢嗰個餐俾你咁樣嘅。咁其實有嘅，其實係好嘅，即係都，但係唔需要唔係必要咯。我自己覺得，即係如果變咗用價錢嗰餐飯幾多錢嚟衡量，我應該要俾翻你，咁太攰啦。係啊，咁呢個其實係另外一個話題嚟嘅，但係我啱啱諗到呢樣嘢。明白個意思。即係唔好爭男仔嘅，即係我係女仔，我都做到啊！即係呢個諗法咧，其實都可能都要諗下咯。我覺得有啲男仔都會咁樣諗，真係即係唔係真係即係我可能過咗兩餐啦，兩個約會，第一餐係男仔請嘅，跟住係貴餐廳啦，靚餐廳，但係第二餐廳咧就係女仔請翻啦，但係冇咁靚嘅，冇咁貴嘅，OK，跟住可能嗰個男仔就會翻屋企覺得好唔抵，有啲會咁樣嘅，係啦，有啲會咁樣嘅。咁咧呢個情況咧就係嗰個男仔嗰個問題，係啦，我就有需要去諗咯。我就會覺得嗰個男仔問題，係啦，即係佢嗰個重點啊，心態，佢睇嗰個重點係嗰張單咯，係咯。咁就係去翻我頭先講，咁你想人哋還翻，即係即係話係咯，還翻呢一個價錢嘅餐俾你，咁你點解要揀一個咁貴嘅咧？先係咯，係啦，咁係咯，你嗰個睇法係去嗰邊咧？其實係咪啦？就好似係咁樣咯。係咯。咁就可能有啲就講咗好多嘢，都係話嗰個男仔嗰啲諗法，男仔嘅諗法係有啲奇怪嘅可能。唔健康咯，女仔都有呢啲嘅，即係當係你想約我啦 ，first date。咁我係一啲比較當我係比較啲特別嘅，專登揀個勁貴嘅餐，可能4位數或者多啲，話點樣去考你，
講緊係啊四位數港幣。係啦，去考驗你，睇下你有冇誠意。咁呢啲咧都係好病態咯。病態。係啊，咁因為其實一餐半餐係俾得起噶嘛，一般嘅男士我相信。咁但係其實喺呢個做法咧，其實我覺得男仔會睇得穿個女仔係拜金咯，或者點樣個心態係唔健康咯，係咯，係呢一餐飯就睇得穿你個性格係點樣咯，即係兩邊都係咯。會唔會已經講完咗會唔會自動係話拜金咧？有可能係有個 hint 係啲咁個性格嘅，係啦，但係唔一定係自動係啲咁嘅人。但係咧，唔一定你就係講翻俾嗰個人聽，即係俾人請嗰個人，你專登去揀一個再靚啲、再貴啲貨考驗嗰個人咧，咁你玩呢啲咁嘅遊戲，呢啲傻嗰啲遊戲咧就會贏傻嗰啲 prize， 係啦，即係嗰個獎勵咯。係咯。咁你就唔好 expect 你哋如果真係將來係一齊啊，一拍拖啊，會好健康啊。係啊，咁樣咯。咁可能好嘅，即係你俾即係會請嗰個餐嗰個人係即刻睇到你嗰個食係乜嘢咯。係咯。咁可能我食完嗰個餐。冇噶啦！睇到嗰個人係點睇穿，跟住就覺得唔使嘥時間。係啊，係㗎。其實都可能好嘅。係好嘅。咁你就賺翻一個餐咯。但係你去到去邊咧？係咪啊？你去到就係你有啲個態度嗰啲人，有啲個性格嗰啲人，你係咪去到咁可以去到幾遠咧？係咪啊？咁樣咧？係咯。我就會有啲個諗法咯。我都係啊。係咯。頭先有幾個真係高級。即係邊個應該俾啦？跟住係有啲話咩 social 同埋 economic factors 咁嗰啲啊 cultural economic equality perspectives 冇啦，係啊，我哋都包括晒啦。有一個 point 我哋可以再講少少咁樣嘅嗱，當係男 just focus on 男女 ，OK，跟住男仔問我請你出嚟。食飯第一約會，跟住講翻去平等嗰個，男女平等嗰個話題啦。好 ，OK。當我係頭先，因為我話噶嘛，如果嗰個男仔唔 offer 請嘅，就佢個父母冇教啱佢。但係如果個女仔 OK，即係呢個嘢咧 OK， 但係有一個情況係嗰個男仔覺得係同我睇法一樣嘅，我有個女仔想我應該係請佢嘅，所以我會 offer， 真係真心 offer。但係你因為你係要平等嗰啲，係拒絕呢一個有呢啲人嘅，係啊。咁會點咧？係咯，呢個就難啲，我冇諗呢個問題咁多。你信唔信我答啊？你可以答啊！如果你有大家有意見都可以講。如果你有個答案，你可以答，等我可以聽下。如果個女仔唔接受男仔請，即係你當你請我，你想約我，但係我會要求大家 share 嘅。咁我覺得你可以開放啲去接受咯。應該係有啲情況可能，即係你逼唔到佢。係啊，因為你逼唔到我話嗰個心態一時間即刻去轉㗎嘛。咁一次咁其實因為個重點係我哋係想喺個餐飯度了解交流啊嘛，而唔係真係有啲錢點樣用啊嘛。所以我覺得男士如果有呢啲女士或者調翻轉啦，我覺得可以接受咯。係。就係呢個情況，因為我都冇喺呢個情況 before。嗱，真係你未我有請你下一餐㗎。你記唔記得啊？我記得係嗰個牛扒啊嘛。係唔係嗰個情況係我想請，但係 whatever 我唔接受。唔接受係啦。有㗎，但係都有幾多人。係咯，而家喺度諗下就覺得 OK。
我諗喺嗰個情況咧，我會覺得唔好整到好尷尬一個情況出嚟。佢即係女仔又話你想請嗰個人，佢覺得唔使，又唔係一乜嘢意思嘅，就係覺得佢係一個女仔自己可以照顧自己嗰啲，即係係啦乜乜乜咁樣。或者禮貌上都覺得係啦咁樣咯。跟住就可能又唔係平等嗰啲，可能係佢嗰個父母都係教翻佢，即係我講嗰個嘢咧。你係女，你就算你女仔，你都應該係做翻你嗰 part。係。都可以接受你係嗰個男仔，你可以接受佢俾翻佢嗰一半，一話甚至佢請翻你都得。咁樣嘅。係啊。就唔好整到好一個好尷尬嘅情況咯。處境係咯，情況。係咯，咁就但係喺嗰個情況咧，可以大家一齊傾下。即係我覺得我應該請啊。係咪好唔中意呢個情況？跟住你可以講翻嗰個原因。係咯。咁溝通下咯。係咯。溝通下咯。咁溝通好咧，就大家明白㗎嘛。唔係因為可能你係好唔想再見。係。即係呢個情況咧，嗰個約會就唔係咁成功啦。有機會㗎。係咪會㗎嘛？會發生㗎嘛？咁你俾翻嗰一半，跟住就可以直接啲講，又話有啲人我未必咁樣講 whatever。咁就可能係呢個原因啦。因為可能係嗰個約會都係好嘅，你都覺得幾開心嘅，但係你係覺得你係應該俾翻你一半。但係你講咯，講跟住個男仔係要有嗰個心理準備，係可以接受呢個情況咯。係要接受到係唔係等於佢唔係一個男人。就係啦，呢個就重點啦。係啊，唔係睇唔起你，係可能即係對方係有另外一啲諗法。係咯，咁你都可以接受呢個效果噶嘛。咁結果，跟住咁都話咗啦，唔係因為嗰個約會唔好啊嘛。咁可以，咁係咪會有下一個咧？係咯。咁樣咯，咁你就可以睇到啦。OK，咁雖然嗰個同你食飯嗰個人係會俾翻自己嗰一半嘅，但係嗰個約會都有嗰個成功嗰個結果。就係有下一次，又話就有個下一步咁樣嘅人，咁就唔使諗太多。係啊，唔使糾結喺嗰個俾唔俾錢。而家呢個時代咁咯。係啊。係咯。開放啲咯，輕鬆啲咯。咁可能就大家再舒服啲，同大家就可能會有嗰個機會你請翻一個餐咁樣。即係可能嗰個人就俾請，你想請佢，咁佢可能會覺得，如果你俾人請咧，請咗嗰一餐咧，又請咗個乜嘢嗰個，可能你去睇 show 啊 whatever 咁樣咧，佢就可能唔想有呢個感覺係一個嘢掛住喺度，一定要還翻。佢可能就係呢個意思。即係我哋之前有講呢個咯。有啊。係啊。哦，OK，有啦，咁就但係即係我想講個 point 就係大家再熟悉啲之後，咁佢就可能舒服啲呢個情況。OK，你可以請翻呢一次咁樣，慢慢接受咯。係啦，即係知道 OK，我哋都幾夾啊，一話都係咯，都會約翻幾次咁樣嘅。咁就值得去咁樣安排咁樣咯。好，咁呢個問題都應該答到呢度啦，我覺得。係啊，你講到延伸咗好遠啊都。哦。因為呢啲。咁我哋揀咗答高級嗰個嘛，所以都係通常高級嗰啲話題嗰個問題都要講遠啲嘅。延伸多啲唔同嘅點咯，深啲嘅。係啦。咁就講翻嗰個 point 就講翻嗰個一點。係呢個唔係我哋教你點樣去做，係我哋自己個諗法。係啦，個諗法睇法。對於呢個話題，對於呢個問題，咁就係一個機會俾我練下廣東話，講啲嘢 freestyle 咁樣講嘅，即係我冇預呢個即係預備一個答案噶嘛。聽咗嗰個問題就喺度咁樣答。
咁就可以學翻啲廣東話咁樣啦。咁大家有啲乜嘢意見都可以 share 嘅係咯咁樣啦。但係呢個視片嗰個重點就係希望大家都可以學到少少廣東話，加埋我都可以聽下佢啲廣進步下。東話咯，就咁多，聽下佢有冇進步到啊？應該有希望有啦嘅。希望有啦。好，我哋下次再傾啦。好，拜。拜。